我一路都唔知道，原來呢支係80蚊一 ml 㗎，用一滴就差唔多一張100蚊紙冇咗啦。究竟呢個可唔可以媲美到 La Mer 啦？我估唔到呢個原來係最抵嘅喎，我超級中意用咗好多支嘅。以前呢，我就覺得麻麻地嘅，但係最近呢，我對佢改觀咗喎。究竟乾肌用咩精華好啊？點解啲大牌子精華咁貴㗎？喐下都2-3千蚊，買錯咗咪好唔抵？係咪真係可以變白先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我 channel， 我係悠悠葉啊。今日想同大家講下咧，嗱，其實而家天氣就嚟開始轉涼啦。咁我知道咧，好多人都會想喺個面霜之前咧加多一個精華嘅。咁我之前拍過呢條維他命 ABC 咧，講過唔同嘅有效成分嘅精華咧係點樣揀，但係嗰一條咧就比較專門少少，每一支精華咧都係主打一個有效成分嘅。咁我都知道好多朋友仔未必咁有心機幫自己調配唔同嘅精華嘅，所以咧今集咧其實係懶人最愛，就係我會同大家一次過分析晒咁多支唔同嘅大牌精華，究竟適合邊啲人，究竟主打啲咩皮膚啱用，同埋究竟值唔值得咁貴嘅。如果你有興趣咧，就記住睇落去啦。咁咧未開始之前都係嗰句啦，如果你中意睇我哋啲片，又想定期得到護膚或者化妝嘅心得，但係仲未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嘅朋友仔咧，麻煩你幫手撳個 subscribe 掣，同埋咧可以開埋個鐘仔，咁我哋有新片咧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好，我哋即刻開始。好，今日總共咧有成8支精華要同大家講嘅。咁除咗我會介紹下嗰支精華嘅本身嘅成分啦，講下我對佢嘅睇法啦，我仲會講埋邊啲人啱用邊一支精華嘅。咁第一支咧，我哋一定唔可以唔講嘅咧，就係每個人諗起精華都會提到佢噶啦，就係 Estée Lauder 嘅 Advanced Night Repair， 咁佢簡稱叫做 ANR 啦，咁品牌就叫佢做小棕瓶啦。呢一支咧都出咗非常之咁多代噶啦，我手上呢一個咧就係第7代啦。咁品牌咧就話佢係 all skin type 都啱，同埋朝頭早同埋夜晚都啱嘅。咁老實講，呢一個 Advanced Night Repair 咧，我自己喺用緊佢上幾代嘅時候，即係第一次接觸佢嘅時候，可能係第4、第5代啦，我就麻麻地中意佢嘅。可能因為嗰陣時候我又比較後生啦，跟住加埋佢個質地咧又未改進啦，咁我係覺得哇好立喎，呢支嘢好用咩？同埋一陣味咁樣搽到上塊面好似芒住咁樣。咁我記得我20尾嗰陣用過佢咧，我係完全不喜歡嘅。同埋佢都唔平價，即係喺以我20幾歲嗰陣嚟講，佢都係一支差唔多成1000蚊一支嘅精華。咁我會覺得好似唔值俾啦呢個價錢。咁但係而家去到我30尾咧，我再接觸佢嚟到第7代，因為佢嘅質地改善咗啦，佢咧原來係一個不含油脂嘅質地，所以咧其實都幾清爽嘅。同埋咧佢嘅分子咧係做得更加細啦，而家係更加容易吸收嘅。佢個保濕能力咧亦都係更加長效，可以去到成72個鐘嘅。我而家用佢咧，我覺得個感覺咧就係上手俾大家睇下。我咧成日都覺得呢個係咧好似一個口水咁樣嘅質地，係黃黃地好結塔塔嘅。我而家仲係略嫌佢個膚感有少少結塔塔，好似嗰啲好似人哋啲口水分泌物咁樣。不過上到塊面咧，我又覺得咦佢真係快吸收咗喎，同埋個味咧係冇咁乞人憎，接受到多啲啦。最緊要咧就係因為我而家年紀開始大啦，咁之前同大家講過 peptide 生態呢一個成分對於皮膚嘅好處啦。咁原來 Advanced Night Repair 咧佢入邊最勁嘅呢個成分咧就係佢哋自己獨家嘅一個專利。咁咧原來係由3個唔同氨基酸組成嘅 peptide 嚟嘅。其實喺抗衰老嘅護膚品入邊咧，膠原蛋白咧係好重要嘅。咁呢個三肽咧佢嘅特別之處咧就係佢個分子咧係特別細嘅，更加容易俾皮膚吸收，去達到咧淡化細紋啦、延緩皮膚衰老啦，同埋咧幫助緊緻同埋去皺嘅。咁我覺得 overall 呢一個精華咧，其實應該大部分嘅混乾或者混合性皮膚或者中性皮膚咧，去到秋冬天呢啲位咧都應該用到噶啦。但係如果夏天嘅話咧，可能就要真係混合乾或者乾性皮膚先用到。咁佢咧其實個性價比都高嘅，佢除翻開咧就係大概16蚊1
ml 咁樣啦。咁我覺得呢一個價錢嚟講咧，有呢一個專利嘅三肽成分咧，我覺得都係值得入手嘅。咁如果你想揾一個可以穩定皮膚啦、保濕啦、冇添加酒精啦同埋香料嘅精華嘅話咧，就可以考慮下佢啦。好，第二支要介紹嘅精華咧，唔知算唔算出名？我覺得唔係咁多人用啦，同埋唔係咁多人講，但係其實佢都係一個我覺得好好用嘅精華，因為我自己咧其實用咗好多支，我幫人化妝之前咧都好中意用呢一支嚟打底嘅。咁係咩咧？就係雪花秀嘅潤燥精華啦 ，First Care Activating Serum。咁原來咧呢一支潤燥再生精華咧已經去到第6代啦。品牌咧就話佢係一支前度精華基底液啦。咩意思咧？就係你洗完面之後咧，未搽通啦之前已經搽佢，就同 Claire de Pau 嗰支對 serum 有啲似。我哋等一陣再講。咁呢一支有咩好處咧？佢其中一個最大嘅優點咧，就係好平。係啦，冇錯，佢係我今日介紹嘅所有精華之中咧，嗰個性價比最高嘅。佢咧1 ml 咧只需要9蚊啊，10蚊都唔使喎。對比起其他一啲幾廿蚊，甚至乎就嚟接近100蚊嘅精華咧，其實佢係非常之抵嘅。但係佢咁平係咪代表佢冇料到咧？絕對唔係㗎。佢入邊咧係有勁多好嘅成分㗎。佢入邊咧係有個人參嘅精髓啦，咁可以幫助咧維持皮膚嘅健康啦，修復皮膚嘅屏障同埋改善皮膚老化嘅。我自己點解咁中意用佢咧？因為咧其實佢係一個咧質地超水潤，見唔見到佢會流晒落嚟？佢都係有少少黃黃地色嘅，但係咧一搽上去咧係超級薄嘅一個水感啦，同埋咧聞上去咧係有少少淡淡嘅中藥味、人參味咁樣啦。咁我一直咧都好中意雪花秀嘅品牌嘅護膚品嘅味道嘅，因為可能年紀大咗中女啦，對啲養生嘢特別有興趣啦。咁佢呢個人參味唔知點解令我就係覺得哇，好似好 nourishing 好養生咁樣喎，但係咧同時佢真係完全唔立嘅。我自己咧就好中意咧喺一啲比較乾燥嘅皮膚嘅客人身上咧，我就會咧搽呢個咧嚟軟化咗佢嘅角質層先，因為咧咁樣咧其實可以令到我之後搽嘅護膚品咧都更加容易吸收。原來咧佢入邊仲有個呢個成分啦，係可以提升淋巴嘅活度啦，咁可以促進水分同埋血液循環。所以咧我成日都覺得朝頭早用呢個，化妝之前用咧，跟住配合埋輕輕按摩咧，塊面咧係即刻好似精神咗，同埋冇咁腫嘅。咁呢一個咧又係 all skin type 都啱用啦。我自己覺得咧，其實大部分嘅皮膚用佢應該都唔會覺得有負擔。就算你係油性皮膚咧，佢都好容易吸收，好快見效。咁但係你話如果我真係超乾、好成熟肌咧，你用佢咧，你可能未必個感覺就係咁強嘅。咁我覺得推薦俾可能輕熟肌啦、混油啦、混乾啦咁樣，可能乾肌、中性肌都 OK 嘅。咁佢係一支幾抵買，同埋如果你好中意化妝之前咧，有一啲軟化角質啊，同埋保濕嘅精華咧，佢就十分之啱啦。跟住第三支要介紹嘅又係超級多人熟悉、好出名嘅一支歷史超悠久嘅一支精華，咁就係 Clarins 佢哋嘅 Double Serum 啦。咁呢個 Double Serum 點解咁出名咧？其實咧佢應該算係第一支咧，即係個精華入邊咧係有油同埋水分開，跟住你撳嘅時候咧，先至混合咁樣擠出嚟嘅。咁呢一個技術咧，我諗當時佢啱啱推出嘅時候都係好創新性啦，同埋有前瞻性。好多品牌之後都出咗 similar 嘅嘢，但我相信 Clarins 應該係第一個 brand 咁樣做啦。好多人咧都會用過啦。咁佢主打咧就係水油平衡啦，撳出嚟咧就直接有水同埋油，唔需要自己搖勻嘅。咁佢入邊咧都係一啲植物嘅萃取啦。特別要留意咧就係佢入邊有一個叫做雪絨花萃取啊。咁其實係一個都幾珍貴嘅成分嚟嘅。喺一啲比較高階啲嘅貴婦品牌入邊咧可以揾得到，例如 HR 咧嗰個黑繽帶咁樣，擠出嚟俾大家睇下，都係咧黃黃地色咁樣，亦都係流動性好強嘅。但係咧我就覺得佢係偏油潤少少嘅。咁原來咧佢呢個黃色咧係嚟自於薑黃嘅成分嘅喎。呢個薑黃素咧其實係有抗炎啦、抗氧化啦，同埋促進新陳代謝嘅。但係如果你話質地嚟講咧，比起我頭先介紹嗰個雪花秀嘅潤燥精華咧，呢一個咧
係明顯地厚重好多，同埋咧喺塊面度咧有存在感好多。過咗一段時間咧，先至可以完全吸收嘅。所以咧 Double Serum 其實我就比較少朝頭早化妝嘅時候用，因為我畢竟都係混合性偏油皮膚啦。如果我咧化妝之前搽一個咁厚重嘅面部精華咧，其實我之後咧係比較容易甩妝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係一啲比較乾燥啲嘅夜晚，即係可能去秋冬轉季或者甚至乎冬天，我皮膚真係乾燥甩皮嘅時候咧，我覺得用佢咧就好舒服啦。所以咧，我覺得呢個 Double Serum 咧未必適合一啲好怕立嘅人士，可能真係要乾肌、成熟肌或者係混合乾肌咧，先至會中意用嘅。咁但係我覺得秋冬用佢咧，其實都係非常舒服嘅。咁佢個價錢咧就大概係17蚊1 ml 嘅，咁我覺得都 OK 啦，冇頭先潤燥精華嗰個咁平。咁但係佢因為滋潤啲，同埋咧其實我覺得佢嗰個淡化幼紋啊，同埋保濕嘅功效咧都係比較明顯嘅，所以我覺得乾肌嘅話咧應該都可以值得一試嘅。跟住介紹呢一支咧係比較少人啲講嘅，咁但係我最近收到嘅 PR gift 啦，所以我都試用咗一段時間，咁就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對佢嘅感受，就係 Chanel 嘅1號紅山茶花精華。咁佢咧我見好多時候都係開箱為主啦，少啲嗰個使用感。有啲朋友仔可能都有興趣呢支嘅，所以就同大家分享下。用咗佢大概2個幾月，間唔中用佢啦，唔係日日用，嗰個感覺係點樣？係咧，原來佢嗰個活性成分嘅比例咧係好強嘅喎，有成95%，入邊嘅其中76%咧都係嚟自於呢個紅山茶花。咁紅山茶花就係又係 Chanel 嘅一個專利嘅技術啦，佢係有修復活化能量、提升皮膚活力、應付皮膚老化嘅問題啦。咁個原因咧係原來紅色嘅山茶花咧係可以生存200年咁耐嘅喎，所以咧佢係經得起歲月嘅考驗啦，可以咧增強翻我哋皮膚嘅修復能力同埋防護性，解決一啲初老嘅問題啦，例如一啲細紋咁樣啦。咁你問我用咗咁樣斷斷續續用咗2個月，我 feel 唔 feel 到佢改善咗我細紋咧？就係未有嘅。呢個味道咧，我覺得出邊好多人都會話佢嘅味道好高級啦，好好聞啦。我自己覺得咧係好聞，但係有少少勁咯。唔知係咪因為我孕婦最近嗰個嗅覺好勁，反而咧呢個化妝嘅噴霧咧嗰個味咧係清新好多，同埋自然好多。唔知點解佢個精華咧係好似 artificial 少少，但係咧貴婦品牌上咧我一向都係包裝嘅能手啊！大家睇下佢嗰個咧噴咧係咁樣轉出嚟嘅，佢係咁樣成個噴攞出嚟啦，都係比較黏稠少少嘅精華嚟嘅。推開之後咧係容易吸收嘅，唔厚重嘅，都算係相對地快吸收同埋水潤嘅。所以我覺得你如果以膚感上嚟講咧，混合性偏油啦、油性皮膚啦，或者一啲年輕少少嘅皮膚咧，可能會中意佢多啲。但係呢個精華咧，唯一一樣嘢要留意，佢搽咗上面之後咧，係有機會起擦至膠水嘅，所以咧朝頭早化妝之前咧，我可能就未必好建議用啦。好，跟住到呢一支我之前有同佢哋合作過、拍過片嘅 SK-II 小燈泡精華。咁呢一支 SK-II 嘅美白精華又係出咗好多代啦，又係存在咗好耐啦。但係咧，我係拍呢條片咧去計算嘅時候，先發覺原來佢每1 ml 係要34蚊，都幾貴嘅喎。甚至乎 Chanel 都係講緊16蚊1 ml嘅時候，佢34蚊係多過 double。我覺得係有少少意想不到喎。咁但係SK-II 呢個小燈泡精華咧，係我孕期一路都好中意用嘅，因為咧佢入邊嘅美白成分咧係孕婦安全啦。咁佢除咗做到亮白，令到皮膚通透望落去，同埋咧可以減淡色斑之外咧，我真係覺得咧佢 overall 成個質地咧我都中意嘅，係舒服嘅。俾大家睇下，佢擠出嚟咧係咁樣白白地成一撇，好似乳液咁樣嘅，即係比起精華咧，佢更加接近一個乳液嘅狀態啦。而咧呢一排咧，因為我有咗啦，咁我皮膚唔算係特別好穩定啦，所以有陣時候咧，我盡量會少用啲唔同嘅咁多嘅產品啦。呢一個 SK-II 嘅小燈泡精華咧，係我搽到上面咧，我覺得係佢係好似簡直精華 mix 咗乳霜咁樣啦，係好保濕啦，好舒服啦，完全冇刺激嘅感覺。因為其實好多美白產品都會相對地刺激少少啦，所以夏天咧，我夜晚咧，我會直接就咁搽呢個小燈
泡精華咧，就搽2至3噴咁樣啦，咁我就唔會再搽面霜噶啦，都好夠保濕嘅。所以呢一個咧係我覺得其實好多其他人冇講過佢嘅優點，就係如果你係屬於乾肌，夏天唔想搽咁多嘢，又想要美白嘅功效咧，其實佢一支咧已經可以代替到精華同埋面霜噶啦。咁講下佢入邊成分啦，佢最出名就係有 PITERA 啦，同埋呢個紅沒藥醇 Pro 啦，再加埋一個叫做 SDL 嘅成分，咁咧全部都係可以舒緩皮膚、改善皮膚嘅粗糙啦、減少暗黃啦、暗沉嘅問題啦，同埋最緊要咧就係佢唔係好似維他命 C 咁樣啦，有光敏性，朝頭早搽咗佢都唔會話驚話啊搽唔夠防曬，跟住令到皮膚有刺激啊，或者令到黑色素更加明顯啊。同埋咧，相對地一啲比較敏感啲嘅皮膚咧，或者做完醫美之後咧都可以用得嘅，就唔似其他維他命 C 咁樣咧，喺做完 laser 呢啲高能量嘅treatment 嘅之前同埋之後要隔翻1-2個禮拜先用得。咁我自己用完咧係真係好多人都同我講話我係白咗啦，個膚色好睇咗啦。咁我覺得就算冇品牌即係送俾我做 free gift 咧，我之後用完咧我都係會再入手嘅。但係佢真係比我想象中有少少貴，有少少心痛啊！咁大家睇下自己 budget 做人啦。好啦 ，before 進入咧我哋嘅大佬 La Mer 同埋 Claire de Port 之前咧，我想再講多一支咧，又係比較少人啲講，但係我又覺得都幾好用嘅精華，就係 Fresh 呢個牌子嘅紅茶凝時煥活精華。咁 Fresh 呢個 Black Tea 嘅系列都好出名啦，應該好多人都有用過佢個 mask 啦。咁呢個 serum 咧就比較少啲人講嘅。首先俾大家睇下個質地先，咁咧佢唔算係超級流動性高，有少少掛住喺塊面度嘅。但係咧唔好以為佢好厚重，其實佢個質地咧係好薄、好舒服嘅。咁佢都係主打一個抗皺啦、抗衰老啦、修復啦、維穩啦，做到少少 firming 啦，同埋有少少保濕嘅。嗱，我覺得 overall 咧喺今日介紹嘅所有精華入邊咧，佢係一個相對地 mild 少少嘅，所以咧我搽完之後咧，我好似都唔覺得有咩特別嘅分別嘅喺塊面度。咁但係我又覺得都唔代表呢一個就係一個缺點嚟嘅。例如你可能係油肌啦，或者可能暗瘡肌啦、敏感肌啦，亦都冇咩好大嘅皮膚問題，你只係想要一支精華咧去維穩，又唔想咁貴，有少少保濕嘅功效咧，可能咧你只不過係20幾歲，咁純粹想開始做少少抗衰老，但係又未需要一啲功能好強大嘅精華嘅時候咧 ，Fresh 呢一支咧就好啱啦。咁佢個價錢咧係21蚊1ml嘅，覺得佢呢個幾水潤輕盈嘅質地咧，其實都好啱夏天用，好啱好多唔同嘅皮膚嘅。冬天咧可能就真係唔係好夠力啦，相對地。咁如果你係乾性皮膚，而家秋冬想揾一支保濕型嘅精華咧，佢就未必好啱啦。但係如果你係咧都比較年輕嘅皮膚，又係有出油嘅話咧，佢就可能適合你多啲啦。好啦，最後嘅壓軸環節就係呢兩支，大家都成日問我究竟邊支好用啲嘅，分別係 La Mer 嘅 The Concentrate 啦，同埋 Claire de Port 嘅 The Serum。咁我講咗 Claire de Port 先啦。嗱，咁 Claire de Port 呢一支 The Serum 咧，佢同雪花秀嗰支潤燥精華都好似嘅，亦都係洗完面之後咧 before 個 toner 就要用啦。咁係一支前導精華啦。咁佢咧就 Claire de Port 就冇叫佢做基底液嘅，佢係話咧用咗佢之後咧，之後嘅其他精華咧都會吸收得好啲嘅。咁呢一個咧，我之前都同佢合作拍過片啦，亦都我自己好中意用啦。私底下啦，今條片係冇 sponsor， 我自己咧呢一支已經係用完嘅差唔多第2支啦，俾大家睇下個質地啦。呢個係超流動，同埋佢係極透明。極快吸收，唔會起擦字膠水，好舒服。一搽上面咧，瞬間就吸收咗，亦都有佢一貫嘅貴婦嘅味道啦。咁我知道好多人都會話啊 Claire de Port 係好多酒精啊咁樣。咁而日本品牌咧，佢哋的確咧係比較中意添加酒精落去，令到佢哋嘅護膚品咧吸收得好啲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自己本身對酒精呢樣嘢係比較
過敏嘅話咧，咁就要留意翻啦。但係因為我自己冇對酒精有敏感嘅問題啦，我自己就好中意用呢個 serum 嘅。我覺得用咗佢之後咧，之後搽嘢係的確係吸收得快啲啦，亦都咧好似皮膚咧係真係穩定好多啦，同埋有改善嘅。咁所以如果本身你嘅皮膚咧係屬於可能已經有少少衰老啦，即係搽嘢唔係好吸收，鎖水能力又差嘅話咧，你不妨可以加埋呢一個落去你嘅 skin care routine， 睇下會唔會可以令到咧你之後搽嘅其他後續嘅嘢咧都 upgrade 埋嘅。咁雖然佢唔係特別針對美白或者祛斑啦，但係我覺得咧 keep 住用佢咧，咁個皮膚咧都做到比較透亮同埋有光澤嘅感覺。而佢嘅價錢咧就係36蚊1 ml 嘅。好啦，跟住就到呢支神級嘅修復精華，好多人都推介過。我係做 research 嘅時候我先發覺咧，原來佢係講緊80蚊1 ml 㗎，好 crazy 啊！如果一日早晚都用嘅話，其實已經冇咗100蚊啦。Oh my god， 好奢侈啊！咁講下點解佢可以咁貴先？咁佢入邊咧有佢個高濃縮嘅 Miracle Broth 啦，咁 Miracle Broth 就係 La Mer 嘅一個專利嘅配方啦，咁咪可以穩定皮膚啦，加強咧嗰個角質層嘅強韌度啦，舒緩啦、鎮定啦，同埋預防一啲初老嘅問題，好似細紋啊咁樣。咁佢個質地咧係偏結身同埋有少少柔潤感，但係咧我想講佢個質地真係好奇妙。佢一搽上去咧 ，Oh my god！我頭先滴咗一滴落地下，好心痛。咁佢一搽上去咧，好似搽緊個液體嘅凡士林咁樣嘅，好似一個balm咁樣啦。咁你會覺得哇，好立喎！但係一搽完隔咗幾秒之後咧，佢突然之間就會滲透晒入去你個皮膚入邊，好似冇嘢發生過，留低一層咧薄地嘅薄膜咁樣啦，我會叫做係好明顯 feel 到嗰個修復能力咧係好強嘅。如果你冬天轉季皮膚唔穩定咧，用呢個對 concentrate 咧，其實我自己嘅經驗啦，係無論你有泛紅啦、甩皮啦、敏感啦，一用佢咧係好快，用2次到啦，已經即刻覺得係有效噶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大家想問我 Clé de Peau 嘅對 serum 同埋 La Mer 嘅對 concentrate 究竟揀邊樣好咧？我嘅答案係我兩樣都會用，因為佢哋嘅 step 係唔一樣，同埋對 serum 係幫助滲透吸收啦，對 concentrate 咧係幫助穩定皮膚啦，同埋咧令到我轉季嘅時候唔會咁容易有乾燥敏感啦，所以我兩支都係好中意啊。唯一咧要講嘅咧就係呢一個 design 咧，咁多年嚟咧佢都係咁樣刮棒嘅形式嘅。咁首先刮棒咧，其實你未必用到最底嗰啲啦，跟住咧同埋又成日咁樣攞出嚟咧，你個刮棒咁你要揩落隻手度，咁佢咪會有細菌咯。之後又擺翻入去，好似好唔衞生咁樣。咁但係 so far 我又唔覺得佢有變質嘅，同埋我又唔覺得搽完之後有敏感嘅，所以都 OK。唔知係咪因為佢嘅質地比較厚重，一定要用刮棒，即係嗰啲滴管式咧係吸唔到佢出嚟啦。咁呢一支咧，我真係好推薦俾一啲乾肌啊、初老肌啊、成熟肌啊，喺冬天咧轉季皮膚唔穩定嘅時候咧用佢。咁當然佢嘅價錢係真係好貴，係好肉赤嘅，但係我覺得佢個功效咧係對得住佢呢個價錢啦。好啦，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日分享咗8支唔同嘅大牌精華，咁咧係時候同大家總結下啦。如果你係油性皮膚嘅話，你有咩可以選擇咧？我會推薦大家咧可能用呢一支 Fresh 嘅 Black Tea Serum， 或者咧呢一支 Chanel 嘅紅山茶花精華，佢哋兩支咧都係相對地薄少少，同埋咧啱一啲咧啱輕熟肌開始想對付少少初老問題，但係又唔需要咁功能強大嘅精華住嘅。咁如果你係混合性偏油嘅話，咁你又適合啲咩精華咧？咁我會推薦 Clé de Peau 嘅呢一支 The Serum， 因為佢會令到你之後搽嘅嘢都好吸收啦，但係佢本身咧係冇任何嘅油膩感或者厚重感嘅。咁而化妝之前咧，你哋可以考慮下搽呢支潤燥精華啦，佢嘅價錢咧絕對係非常之值得入手，同埋咧好快吸收，完全冇立嘅感覺㗎。咁如果你係混合性偏乾或者係中性皮膚，或者可能都有開始有少少乾咧，咁我就會推薦大家用呢兩支。咁咧 Double Serum 咧佢係有少少柔潤感，咁但係搽完之後佢都好快吸收，佢咧會輕輕有一層油，好似保護住皮膚咁樣嘅。而 SK-II 呢個小燈泡咧，除咗做到美白之外，佢同時間咧都好保濕。我夏天咧直情會用佢一支就代替咗精華同埋面霜嘅。咁如果你係成熟肌好乾嘅皮膚咧，咁我就會推薦你用呢兩支啦。Estée Lauder 嘅 Avant Night
Repair 咧，佢入邊咧有佢嘅32肽啦，係一個專利配方。咁呢個成分咧係可以抗衰老啦，咁好幫到一啲減淡細紋嘅問題，同埋佢個質地咧都相對地係厚重少少，所以咧乾肌嘅朋友就應該會中意啲嘅。最後呢一支 Concentrate 頭先都講過啦，油而不膩，但係咧有超級強勁嘅修復能力。乾肌咧，如果轉季轉天氣咧，一定啱晒啦。唯一嘅缺點咧就係佢真係好貴啊！希望呢條片幫到大家揀點樣入手大牌嘅修護精華。今日時間差唔多，下條片下個禮拜五再見，拜拜。